大家好，又係我布丁啊！今日帶你哋嚟到我主場火炭站頂星海堤岸，係一個4房3套嘅單位。而喺個平台度望出去已經係一望無際嘅城門河景，仲會有山喺後邊。呢個小平台107尺，帶你哋入屋睇埋啦。一入門口就嚟到複式單位，4房3套，1978尺，仲會有埋工人套房同埋儲物室。工人套房喺呢邊，咁我哋就唔睇啦，因為我哋仲有4房3套要睇。一埋嚟呢度已經有個鞋櫃，好高，擺到好多鞋啊！入埋嚟個廚房先，個廚房都幾大嘅，有埋3個明火爐，呢度仲可以看嘢食，啲櫃都做晒俾你噶啦，仲會有埋10 CL 嘅雪櫃啦，連啲爐全部都係 Miele 嚟嘅，有埋洗衣機。以為個廚房得咁樣就完，唔係噶，佢仲有呢邊一出嚟去翻個廳嘅另一邊啊，呢度有個星盤，仲會有酒櫃，有個吧頭仔，呢度仲可以擺到好多杯，紅酒杯都可以擺埋啊，瞓醒飲杯咖啡，一流啊！講得4房3套，呢一層就已經有一間套房，適合啲行動唔方便或者年紀大少少，唔想咁樣行一條長樓梯嘅屋企成員。呢一間套房四方方，仲會有個位俾你可以擺個扁嘅衣櫃仔，呢度擺張單人床，擺張書台睇電視，仲會有個浴缸，可以喺呢度浸埋個泡泡浴啊！嚟到嚟複式嘅另一層，一上到嚟呢度影一個小偏廳，然之後呢一間就係另一間嘅套房啦。呢度會有個洗手間，都一樣會有埋浴缸。其實呢個套房都幾大，仲會有個 L 型嘅玻璃，其實好開揚啊！呢度都擺張大嘅雙人床、衣櫃、化妝台，已經可以全部放晒喺呢邊啦。再過嚟對面呢一間客房，依家可以俾小朋友做房，唔使驚小朋友冇洗手間喎，因為一出嚟對面就已經有一個洗手間俾佢噶啦。再過嚟就係布丁間主人房啦，布丁間主人房非常之大啊，中意擺咩都得，擺一張超大嘅雙人床，擺個床頭櫃，擺電視機，呢度再擺個衣櫃。點解呢度會有道門嘅呢？呢道門係出去搭 lift 嗰個方向嘅，呢個門係俾先生，即係俾我將來嘅老公，佢做完嘢好夜翻嚟，唔使喺樓下開門嘈到啲小朋友啊。再過嚟埋我個洗手間啊，我洗手間點少都有個企缸同埋浴缸呢，仲會有個洗面盤，仲會有鏡櫃。同你哋上埋天台啦，上一層就會嚟到天台嘅部分啦。呢度除咗有個 Jacuzzi，呢邊仲會發展商已經整咗個燒烤爐啊！呢度774尺，招呼朋友完全冇問題啊！喺度燒下嘢食，再唔係唔用個 Jacuzzi喺度開個水池俾小朋友玩都仲得啊！